大家好，我係1E班17號嘅吳成欣。我今日會帶埋我嘅最好朋友比卡超公仔一齊嚟錄 YouTube。我哋首先會去咗食早餐先，佢係喺西鐵站隔離，不過好少人知㗎咋。大家快啲跟我嚟啦！行出嚟啲出口，然之後大家就快啲跟住我去嗰度啦。沿呢條斜路就轉呢邊遊啦。就係呢間222餐廳啦，大家快啲跟我嚟睇下啦。嗱，呢個就係我哋嘅餐啦，呢個就係我食嘅通粉、生菜同埋火腿，呢個就係爸爸食嘅都係一樣，呢個係爸爸嘅熱奶茶，呢個係我嘅檸檬水，然之後呢度係蛋。平時咧我成日食出邊嗰啲咧都要加錢嘅，所以我就決定咗食呢度，同埋仲有個西多士。我開餐啦，拜拜。依家行翻全條路去翻西鐵站先。我哋由222行過嚟，只需要大概5分鐘㗎咋。我哋依家就入去屏山圖書館度一齊睇書啦。之後我哋會去補英文集喺元朗度。呢個就係我哋嘅餐啦，呢度有生菜、雞翼、太陽蛋、飯、青瓜同埋爸爸嘅熱奶茶。